大家好，嘉華老師，今日咧講一個咧比較有趣嘅現象，叫做組合字喎。嗱，睇睇咧上邊啦，即係咧呢幾個字究竟點樣讀咧？好啦，咁呢幾個字咧，你發覺咧，其實咧又由兩個字去組成合體嘅喎，係嘛？譬如清氣啦、萬象啦、山水土同埋咧多年喎，應該點樣讀法咧？咁呢第一個字咧，嗱呢個咧就係清加氣啦。咁咧根據漢語大字典嘅講法，呢個就同天相通啦。嗱，大家睇睇咧，隔離咧古書裏邊呢個咧天係嘛，亦都寫到咧古代咧呢個清氣加埋咧就古代嘅天呢個咁嘅讀法嘅噃。咁呢個天咧出自偏海嘅，做與天同，出於道書道家嘅一種嘅書裏邊成日寫呢個字嘅，就係同古代嘅天字咧係相通嘅。好啦。咁啊，乜嘢叫做萬象咧？哦，原來李白咧曾經用過啊。佢作品《古風》第16裏邊咧就講到話：吾水深萬丈，楚山緲千重。萬象嗱，顧名思義啦，係嘛？你都無論古代同而家咧，我哋都覺得咧好一個非常之深長遠嘅意思。甚至大家讀過韓愈嘅詩裏邊咧，你道文章在江淹萬丈長啊，係嘛？萬丈咧合埋咧係解做長咧，都古來有漸嘅嘞噃。咁有山有水有土，加埋又係咩字咧？喺呢個嘅錢康嘅《趙充國傳》裏邊就講到啦，係嘛？寧不得歸有啲肥佬之地啊！呢個字係讀地啊，同古代啊呢個地咧相通嘅嚇。古語就話而家寫土字邊個也字嘅地咧相通。好啦，所以合埋咧就係我哋所講到嘅天長地久啦，係嘛？只在乎整一句話就唔啱嘅，人係要天長地久，用愛情嘅堅貞不移啊嘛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猜下咧，呢個咧我哋咧喺春暖裏邊成日用嘅，咁呢四個字包括咗清氣啦、南轅啦、方便啦、財主，咁又有咩意思咧？好啦，咁答案咧就係咧天公賜福。天官賜福就係話咧嗱，清氣為天啊嘛，南轅咧原來古時候咧南開衙門裏邊嘅官員咧官啊嘛，天官啊係咪？好啦，咁方便咧方便好簡單啫，你有個賜予嘅意思係咪？咁諗下係喎，如果係與人方便，即係施捨俾啲嘢人哋都有方便啦。財主啊更加有意思啦，係咪？有錢人先有福，相合埋咧就天公賜福啦。咁其實咧，又合體字咧，其實咧見到我哋中文裏邊咧嗰種咧趣味性啦，而且咧好似猜謎語咁咧，俾我哋知道兩個字拼合嘅意思，咁都好有趣嘅噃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，俾一字我，或者咧同我哋如果中意呢條片，又俾一字我之外咧，如果你有咩想講話題，同我講翻，希望大家咧對呢個我哋嘅漢語有更多嘅認識。今日講到先，拜拜。